俾佢哋過咗先至有得超越㗎嘛。我而家超越啦 ，OK？ 我而家超越㗎啦，收到。我而家超越咯喎，準備好未？捉緊扶手，捉緊未 ？OK， 出發，全速前進。你係小火龍，你係火龍。冇錯，唔係手擺捉住張凳，唔係擺大髀，捉住張凳好啲喎。係啦，後邊有個白色凳㗎，係咪？後邊有個白色凳可以俾你捉住㗎嘛，係咪 ？OK， 冇錯，非常之好 ，good job。我哋好似已經到咗啦，原來眨下眼，係咪呢度咧？動物之森喎，呢度唔係喎，我哋去子宮廣場喎。我哋一陣先去動物之森啦，咁我哋去揾咗媽媽先，你點睇？直接去公園，收到。媽媽打電話俾我都有嘅。咩事啊，媽媽？你等我哋咪得咯。我哋而家過緊嚟啊。係啊，拜。因為佢哋要行路，我哋踩緊單車，我哋就到咗啦。點解咧？但係嗰度玩超級無敵斜滑梯喎，到咗咯，我哋已經，我哋已經到咗咯喎。係啊，你坐好啊。咪係咯，你坐好啊。我準備過叔叔同過姐姐啦。咪係咯。冇錯，姐姐嚇親。OK， 我哋就去嗰度拍單車，應該喺呢度啦啩？睇個樣，睇個樣似係呢度啦。有冇寫咧？唉，睇下先，睇下係咪呢度先？呢度似係喎，似係呢個樣喎。Stop recording。